你叫四奶奶嘛？你唔知我阿媽咪叫我四咩？但係你話好大鑊四。仲有喎，聽你演唱會話你不我嚟過個黃眉富富得正，咪乾旱到好似沙漠一樣，我陪你。係啊，我就特登揾你嚟陪我啊！你咪仲乾過我。邊個只話你幾廿年都冇拍過拖？你嗰啲係似我哋充滿滋潤。係充滿滋潤。其實咧請你嚟都要引證，其實單身嘅女人都好美麗嘅。冇錯。你自己美麗，我哋始終會有金傳嘅。冇錯嘅，我好驚動嘅愛情，我一路都等緊嘅。讓我先噃。唔使，呢啲嘢冇一樣㗎，我要爬頭就爬㗎啦。我理得你啦。咁好開心啦，即係請到你嚟做嘉賓。都好開心啊，你嗌我。其實咧，嗰啲寫人雜誌成日影到我屋企咧喺度睇電視，查實我睇緊你嗰部啊。跟個咩蘇眉，跟個標，跟個咩我成日唔好跟住個蘇眉，因為我會講緊個蘇眉。你成日都想去蘇眉㗎嘛？係啊，可能係。其實我就睇緊你嗰部電視。查實我通常我屋企咧，我淨係睇嗰啲 Discovery Channel， 但係就係為咗你咧，我好耐，我真係成個月都係準備睇緊 TVB。哎呀，你早啲講。我咁樣講 TVB 會播我啲歌啦，你估？其實佢唔播我點都賣咗5萬幾隻嘅。唔係，咁我都好歡迎 TVB 播我嘅歌。咁啊，四奶奶，你一場嚟到梗係唔好走住啦，我入去沐浴更衣啊！查實咧，有不知有四奶奶唱歌好鬼堅，我今日一陣聽佢 rehearsal， 我都流一流鼻水，哇！咁索嘅唱歌唱得，使唔使聽四奶奶唱歌啊？係有啊，你㗎，唱歌冇呢個場好齊錄㗎，即刻香嘅。我唔理你自己揀，唔怕，我哋嘅照住你。